我嘅經紀人，仲有後邊嘅雷吉，佢哋制定咗一個計劃。計劃係咁樣嘅，你知道，我哋知道洛杉磯選秀之夜有個雙向合約嘅機會，亦都知道嗰個情況，即係話你知啦，我有機會即刻上場拎到合約，因為嗰陣時我都唔知有幾多個球員真係有合約嘅身。嗰陣時有好多自由球員，仲有好多簽約要搞掂。我哋入場前已經知道呢啲嘅，佢哋喺42順位打俾我揾我，每個細路都夢想選秀之夜聽到自己個名，我都唔例外。但係你知道，最終都係要堅持計劃，我哋就係咁做，冇聽到我名被叫到，感覺糟透啦。但係好顯然比自己處於有利地位更為重要。但係事情肯定仲有更深層次嘅，就好似你呢個係筆雙向交易，你知同湖人隊嗰邊都係嘅。顯然開賽前你哋已經達成協議，但係你本能從其中任何一隊攞雙向合同。點解湖人隊呢？你點解會喺個咁淨係我要去嘅地方？係嘅，我覺得我嘅意思係佢哋有好多數據分析專家，你知咁就係俾個球隊打分，譬如1分、2分、3分之類嘅。我記得係湖人啦、紅鹿啦，可能仲有另一隊都係屬於第一級，係最啱嘅選擇。你哋年紀大緊，我哋嘅經紀人連埋數據分析員深入研究並聽佢哋嘅意見。好似之前講過，嗰陣其實啲人，我記得嗰陣時可能得嗰4-5個球員有合約，因為最後佢哋係要簽成7個人先至夠，然後知道有機會爭到第13、第14個名額，再加埋佢智商水平，我覺得自己智商都幾高。你知啦。對籃球嚟講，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可以入隊嘅其中一個方法。我入行嘅方法就係靠呢樣嘢，靠自己識打籃球，識得點玩，呢個就係冇做緊嘢嘅。你第一次見佢打波係幾時？即係唔係親身見，定係喺大學定點？其實我之前都未見過冇打波，直到我哋選咗佢嗰陣先見到。但係一簽咗佢之後，唔係選嘅，而係之後簽咗嘅，我就翻去睇翻佢嘅比賽。佢哋好多嘅 Wichita State 同 Oklahoma 嘅精華同比賽片段，第一樣我留意到嘅其實幾搞笑。我哋成日講呢樣嘢，就係佢打波唔似一般白人仔，佢打波真係好唔同，佢嘅動作真係好唔同。我喺俄亥俄州東北部大磅，所以我明白白人打波有冇真係好似白人咁打，有啲就打到好似黑人咁。我見到佢打波真係有好多花巧動作。老實講，呢樣嘢係我哋之前真係咁嘅。我哋之前嘅呢種球員，我覺得佢打波嘅風格好啊。佢識得搵到空位，又識得殺入禁區。雖然佢喺奧克拉荷馬嗰隊唔算好勁，但係佢打波都好突出。冇打波已經有職業球員個影子嘅。呢啲都係我一開始就睇到佢。所以一開訓練營我就特登主動揾你傾偈，我都係想主動將佢哋灌輸俾佢，甚至可能佢自己都未意識到之前未察覺推動嗰個信念啦，要推動佢有信心，令佢覺得自己係屬於呢度。其實我由一開始就已經好着緊嘅，由第一日開始，因為我覺得我哋真係需要呢種特質，因為我哋之前一直都冇穩定擁有呢樣，但係我都睇到佢好有實力。我真係覺得佢有能力喺大聯盟立足。去攞體育館打3對3，入落幾鋪就衝落去，睇住上籃，點知 AD 殺出嚟，深啲冇，死啦！最後一秒咧，差唔多係背後傳波俾佢，佢衝入禁區，然之後爆球。由嗰刻開始，佢哋就話你得噶啦，做你自己就好。佢同 AD。我已經盡我所能咁給予佢哋所有嘅讚揚啦。咁你知道係從一開始就要話俾大家聽，你不必成為你自己，無論係喺球場上定球場下，無論幾時何地，做你自己就好。佢威力好大啊嘛，絕不，尤其來自優秀球員。係啊，即係你知啦，好似你講嘅，我又唔係世界上最爆炸性嗰啲人。對於有啲嘢天賦嘅人，我真係幾羨慕。但係係啦。我覺得成個比賽其實好講信心同埋籃球智商。當你識打波又有好大信心，我覺得你可以做到好多嘢。同埋你知啦，其實唔淨止係咁同 AD 啫。
我哋有梅洛拉斯、隆多，我非常之依賴隆多，嗰係一位了不起嘅老兵。我想話，我當時可能同你能夠接觸到嘅最好嘅人交談過。你知道我中意問問題，我記得我同隆多講過，我話：嘿，如果我問你太多問題，你可以叫我閉嘴嘅，我唔在乎啊。佢中意提問，係嘅，所以每次我哋進行訓練嘅時候，都會發生一啲嘢。然後你知道我會行過去同佢講嘢，或者我總係企喺佢身後問佢：你喺度睇到啲乜嘢？你喺度睇到啲乜嘢？係啊，從一開始整個團隊就對我充滿信心，就好似你講嘅呢，激勵我不斷進步。你哥喺邊度打波？咁佢曾經就讀於中央密蘇里州立大學 NCAA 2級聯賽，佢真係細粒啫，佢係打2號位，不過太細粒，唔夠打，其實可以去細啲嘅1級學校打。但係你知啦，你見到一個唔係好有運動細胞嘅白人細路，佢射波就勁到爆。不過係啦，我都係一直有打。不過，但係棒球先係大家都想我打運。我老豆同我講，我記得應該係升7年級嗰陣，佢話我嗰陣要攞棒球定籃球，為咗試下嚟到學費資助。因為嗰陣時我哋乜嘢就遮呢樣嘢。我嗰陣大約得5尺高，95磅左右，係啦。你打棒球係咩位置？游擊手。係啊，我打咗好多游擊之後，有時都會投下高。不過我唔係幾中意投手，但係係啦。我哋有個暑期籃球訓練營，我升咗2級，同阿哥一齊打波。我哋成日贏對手30分，我就覺得呢個快好多。硬球比賽節奏比較慢，於是我翻到啲爸身邊，同佢講我想打籃。佢當時就話：你真係個蠢貨。我當時就諗就係，但係佢卻話好顯然你會得到我支持。你棒球打得特別棒咩？係，我狀態好好。你喺棒球領域嘅排名咧，可能比其他人更高。佢心想佢我又係佢覺得我棒球打得更好。指標瘦白男，瘦削嘅白人男。好細，其實我高3先至開始長高啊。咁所以我明白原因，但係佢話俾咗我，記得當時好友爸爸都係揀嘅棒球教練啦，正開車帶我翻屋企，佢送我翻屋企，我話俾佢聽我要退出棒球界，佢話俾我聽我打籃球呢條路走唔通啦。我當時就想好啊，我哋走住籌。我原本應該比佢細3個年級嘅，我17歲高中畢業，我媽俾我早啲打波，好同佢一齊打2年，所以我高1跳級到高2，高3又同佢一齊打咗。係嘅，佢大概係喺籃球隊嘅時候愛上咗呢項運動。7年級嘅時候，你知道嘅，放棄一切，佢係個健身狂，佢日晚都會去健身房。我哋呢度係一個就係1000人嘅小鎮，係啊，佢大概只有12、13歲揸車去健身房，呢個可能唔合法啦。係嘅，所以大概挨正嗰係移民。你從未去過阿肯色州，但係佢愛上咗佢，而我當時仲算係棒球界嘅邊緣人物。係嘅，我仍然熱愛棒球，而且可能喺我上8年級嘅時候，我諗佢已經睇到啦。你知道我有呢方面嘅能力。我記得有啲夜晚佢會去健身房，你知啦，7、8點咁樣，佢會話你想唔想去啊？咁我就話其實唔係好想，但係佢就話你都要咁啦，即係我根本冇得嘅，佢硬係拉我出屋企。我哋會去射波，射幾個鐘之後，佢就會1對1打到我一敗塗地。我哋對佢嚟講，呢啲都係幫佢建立自信心，成日都冇死我嘅。但係啦，佢應該係我人生入邊最大嘅籃球影。佢教識咗我咩叫做努力。佢成日會叫我坐低，然後話：喂，你係嚟自 Newark Arkansas 一個得1000人嘅小鎮，你要比其他人做得更多，唔會咁容易。中意啦，對，即使我上咗大學，我記得大概係大4或者大3嘅時候，喺俄克拉荷馬州，佢把我拉到一邊。健身時佢問我想做乜，係淨係想去海外打波咧？佢話你而家就能去啦。咁啊，佢話唔使再變好，可以賺到錢去海外打波就得，但係想打 NBA 就要再努力啲。我就真係做多啲。咁每場波都會咁，我有時都唔係咁易同人傾偈，但係如果我最近手感唔好咧，佢射波其實比我識過99%，我識嘅人都勁，所以佢真係識。
而且佢可能比我自己更了解我，所以佢會發短信話俾我聽，將鏡頭稍微往右移少少，或者將鏡頭稍微往上移少少，就係諸如此類嘅小事。我記得舊年咧，我同我哋嘅一位助理教練傾偈嘅時候，我諗我最後27次出手只係贏咗2次，3個人都經歷過。賽前咧，我同博話唔好擔心嘅，今晚冇問題，我哥幫我收好咗。佢問點啊？我話佢已經將該做嘅都話俾我聽，我好似3投8中咗6中。佢當時話俾你細佬繼續發短信。